观众朋友，今日过好冇？欢迎收看福起来，我阿明哥刘浩明。在2012年的时间，我们中华棒球队的前总教练齐成明同也好朋友顾金琼，还有我们美浓的一些师生，也推出了一个美浓收帮10年的培育计划。虽然讲我等7年前我等的齐成明总教练已经过身了，但是也为美浓收帮10年的培育计划。嘛，已经听得准，我们其中教练以生前的一个精神，持续行个铁榜样。我们今日有请到来宾，如系美浓收帮的棒球教练胡家勇教练来到现场，也同我们说解讲美浓收帮的一个更加发展，还有同时以做忙为鼓励美浓，我们马上欢迎我们的胡教练。主持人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教练啊，我请问你这个安年强有多年次啊？我85年次的，85年次，其实因为今日我感觉到讲，本来这美浓的棒球队啊，吼，就讲其实迄几档啊，等讲啊，等咧太热杀啦，吼，抢下来做一件事情咧。可是我今日看到一个安年强的教练来到我哋现场同我哋讲，伊开始喺美浓喺传承一位美浓的教嘅棒球嘅事情，我真係感覺到真的是我哋講美濃嘅棒球隊啦，冇當我哋嘅6隊客家嘅棒球隊真係有望嘅。我想問一下講，你當初哪會想愛打棒球呢？一開始就會很細時嘅阿公啊，陸卡阿公啊，就愛看棒球。有講有年有冇講愛打棒球嘛？講好啊。間伊就買一個樹立嘅，對啲球風嘅本來，可是自家嚟嘅教嚟教出興趣，也就開始慢慢打上來。嗰時點解講，你這個棒球路係唔阿公哋上上嘢咯，稍微。你看，其實按我講阿公這個看好看棒球啦。嗰度看下每樣不順咧講，愛打棒球嘛？其實細年嚟嘅時，我哋講唔愛打棒球冇，唔愛打籃球冇，唔愛打乒乓球冇，你咪可能講 yes， 攏會講好啊。但是阿公聽到都講哇，特挑哦，講個聽音樂，某個東西都買好誒。嗰陣買好，你真係一打都開始，真係感覺有興趣。重點有講，我唔會打安尼時間。有啊，就嗰時節就打後背面出爽嘅時間都看見阿妹，要麼就阿媽就講，出爽嘅就冇打，但係我講，我想去打到職棒。我為了想講阿公行跳擺愛看職棒，咁我想講阿公嗰隻過身嘅啲挺難過，咁我有原因再打職棒嘅話，也就感覺到我會講為了他而驕傲這樣子。其實伊嘛對你過教我啦，至少伊喺天堂伊要看到，我順嘅嗰時就唔會怪落去順嘅，伊今日真係都停到一條路，慢慢地路去打去職棒嘅。但是人家講打去職棒嘛好，你應該講要出外國，去出外國啦，無論去外面發展。按做嘛，我想我鼓勵美濃。就想講嗰時嘅我美濃人，拄有啲10年培育計劃。咁我嗰時我想講，咁我出爽嘅，咁我就唔係做教練，我就唔係做選手嘅，咁我想講，咁我鼓勵我以我的自身經驗回來傳承給下一代的子弟兵。但是安尼嘛唔錯啊，其實以你自家要教，你自家嘅看算人家要職業要生涯嘅嗰種經驗啦，冇技術，你可以去好多地方啊，做乜鬼美濃？因為好多陸卡太年輕嘛，年紀是嘛大嘅嘛，有你來就講。我想要回饋家鄉啊，就像徐成明總教練的精神咁樣，他想要回饋家鄉，我那樣子我也是想要回饋家鄉。可是對你來講，唔單止講當初愛開始以打棒球嘅時間，係因為阿公嘅一啲，唔講係想嘛好啦，其實係一種指引你去行一條路。聽你講，你至少在最慢，可能因為受傷冇辦法再繼續發展人家生涯嘅時間，你希望講可以把人家經驗、人家嘅你學到東西，回來美濃，教我哋嘅美濃嘅下一代。你這個喺美濃哪一年？我喺兩度。喺兩度哦，咁嗰時完全都係美濃台。係我很少有美濃嘅美濃。你喺度一路向打球嘅經歷係樣嘅呀？就我很少係。嗰時我美濃係冇棒球隊，參有棒球社團啊，嗰時都兩度結成。我嗰時高中都係也下啲課委會做主委楊瑞霞校長，伊嗰時就又成立了棒球社團，我替佢報名嘅。
到后背面，俺就一路打上去这样子。可是你有想到讲嘛？其实吼，可能我哋做起身时都感觉到讲无按到指引，吼，我哋无一个棒球队，好棒球队，但是呢，一个沙团，好，但是你看，去经验去以后，我们看慢慢的这个打，更加变成有一个规模，有一个棒球队嘅，你就多以前沙团的生意呢，而家过来做教练。其实真是我哋讲传承都会安尼啊！好，以前都真是睇啲资源冇按到，冇一啲运动风气冇按丰富的一个地方，你家一啲棒球的沙团，但是还是停到一条路行嘅时，等古耐时间，当初嘅地方都已經棒球隊啦。係啊，已經有棒球隊。咁你係咪同我哋呢觀眾朋友紹介一下講美濃國小嘅棒球隊嘅情形？呀，美濃國小嘅棒球隊成員差唔多20人嘅，唔像條牌嗰度。上升人的，其实人的，但有一部分就讲少子化啦，就我哋6年生枪有3枚，其他就4、5年级为主，主力以4、5年级为主，但是1、2、3年级的部分的成员也是大概10個位人。可是你意思讲1、2、3年级差不多有10個人，然后主力係4、5年生，但是6年生要當存3枚。也係乜嘅原因咯？也係當初係因為當初也到6年生，還係4、5年生嘅時間，萬個當然到6年生嘅時候都冇打了，係咪咁意思？冇呢，還是你本來都4年生，本來就4、5呢。哦，幾年齡層本來都亂少。對，就講就變個少，所以講唔像所以講俺經驗總得同老輩人相較很的關係。因為6年生他已經屬於成長發育期的，俺哋發育期的學生又少，所以俺哋今年的戰績就不會那麼理想，所以說放簡單。因為看好了就比個矮一些啦，因為生意真係可能睇5、6年生嘅個榜上啊，嗰時候能個榜上嘅生意呢有還有個少，大部分都話睇呢4、5年生呢，咁相同都講個少子化其實都市嘛，幾困難的事情，因為我哋以前父母都睇都市發展棒球隊，伊嘛係有咁嘅問題啊。但是睇美濃應該嘛，伊把個清楚哦。美濃嘅話就夠明顯啦，我就有啲家長想講，以讀書為主，因為頭擺美濃就會出博士，咁就做打球嘅，係啊，所以有啲家長想講。剛生意去讀書好好，因為美濃屬於務農子弟的嘛，所以講有啲睇現實上講，為了我哋生意下擺上做先生啊、做醫生啊嘅地位，上講願去讀書過好嘅。係啦，其實行業都個鼓勵生意嚟讀書啦，佢像安尼一種風氣底下，唔能用嚟去同家長講生意來打棒球咯。就我哋平常時練球。練球之外時間，我哋就會有個課後輔導課，我就我哋拜一拜四，我們就夜訓之前，訓練期間在休息的時候，我哋就會有半夜下課，我唔會要去請教練，我哋會請先生，我就請我哋老輩可能講我哋咧，我認識嘅學姐啦，我就學妹嚟聽書講，人哋書好唔曉得，佢我媽唔曉得嘅話，就係永遠講聽書嚟嘅。可是我盡量去同家長講啊，你一小棒隊其實唔單止打棒球，其實對功課也部分嘛係幾重視。係啊，因為高中嘛想講打我哋棒球隊嘅主軸是3好，品性好、球技好、書要讀得好，所以我哋就秉持着這三好規則，然後去做老輩生意嘅幫人對咧。因為球技好一部分我想講，本身每一個棒球隊自家都想得到把自家嘅球技變得更好嘛吼。成績好就頭都唔同講。其實成績好一方面是嘛係要求我哋嘅學生嘅，唔講每個打球嘅都冇讀書。一方面嘛幫我哋嘅家長講，其實人家生意來打球嘅，好唔單止身體還好，成績嘛還好，但是人品好一件事情，我用去同生意嚟去教育。就是有啲位從美濃就隔代教養角度，有啲爸爸媽媽啲老輩是條路嘛，所以你一幾多路卡就阿公阿媽嚟種，阿公阿媽攏會用條白煙教來嘅方式，但係也嚟時代生意你就冇相同嘅，因為講
有的家长会讲，你不乖，我就不给你玩手机。那当然呢，他们的品性会偏差掉。演商业的棒球队，我们主要的是打球之余，我们还要兼顾到品性。你品性不好，那我们就去慢慢的磨你的个性，去教你的个性。咁这样嚟講法，有專門來以前我哋啦，講啦，我哋以前教育嘅過程啊，我哋譬如講其實我哋早期嘅教育同我哋而家教育冇同樣，我哋以前咧爸爸媽媽送醫學教，都全時人講打必死打，但是而家唔可以，這唔可以打下來，但是都從人講隔代教養嘛，我哋隔代教育，但是嗰時候講。而家阿公對生意嘅方法其實對以前冇辦法用安尼冇，咁有幾種家長講，我來嘅時真係教唔通我哋送嚟棒球隊不能教。有啲家長會安尼講，因為我哋就我剛剛壓力教，我哋做教練員，唔想人跳白，看到我哋教練種教練是高智商，我們做的方法像是第二個，讓他們知道第二個爸爸。爸爸或是媽媽。第二個爸爸，很年輕的爸爸。至少第一人講，其實更加身份用啦，因為有時候人講阿公阿婆，至少都唔係講佢生意咧，都係每日都係驗到啲數據嘅嚟做嘛。其實對生意嚟講，數據可能係一個最重要嘅撒搞，但是其實阿公阿婆唔知啊，都每日嗰種係打數據，唔知做嘛唔讀書。可是對生意嚟講，可能有一啲可以推嘅嗰。做個集權，要像一啲哥哥啦，冇講到爸爸啦嘛，嗰樣嘅，像哥哥樣嘅人嗬，又可以教一定讀書，又可以教一定運動，最重要係講一定教一定樣嘅去好好嘅發展自家嘅人格，我哋講人品啊呢種地方，其實都等於都代替以前嘅睇人啥，以前爸爸媽媽來就做可能，根本連對人嚟講。當初古來時有想到講，那照顧人按那要照顧成績，要照顧生意的怪模，有想到安尼事情嗎？就像我古來時間，我想講，我想單單綜合生意的練球就好，但係後尾看到其他教練用的啲固然的功課啊，咁我就生意的品啲練球嘅時候呢，教練會用嚟去處理，我想講，原來做教練冇咁簡單哦。我很細嗰個教練將我哋就點練球就會，也嚟試推生意你就冇想通，係啊。新的時代有新的教育的方法，一啲教練按樣去面對按細生意然後休息下喎，等下我哋咪嗰度個精彩故事咯。翻過來，復起來，所以節目就來別名農國社會棒球教練吳家勇，同人講伊個名農國社會更加棒球隊嘅情形。像每下吳教練吼，像頭講其實我哋名農國社會今日生意咧差唔多4年成嗰度嘛吼，然後6年成咧差唔多當3個，然後其他路我哋嘅英語年成咧，其實英語年成咧應該路入來練習講棒球嘅基本嘅動作啦的。咁像人平常練習嘅時間，大部分用嘅練習嘅時間。那你就利用上課以前的時間，上課以前，就是你7點開始練到8點半。8點半，星期六上，如果學校上天8點半過後就你必教室上課，再來就下晝4點開始練習。4點開始，就利用課餘時間一點。你像老輩體育班就，可以送半夜啦，要麼就比賽之前你就研究搶功架，做一點規律咧，就冇想。但是你變成講，人即係當初希望同家長講，我哋還是可以注重教育嘅部分、學習嘅部分。好，你利用我哋早晨嗰做起來，下晝嗰暗時過去，一兩段時間，好去練習。咁像咱嘅生意咧，等於你講，以6點人如愛差唔多7點開始練習嘛，差唔多7點以前我開始去練習。早晨運動，早晨練習大部分都聽用嘅一種準備咯。就早晨條就有啲家長會睡過暗，睡過煮掉嘅，我哋有啲時候就講，家長就可以送暗班嘅啦，可能伊睡過煮掉嘅，我哋真係有啲家長會講，你做啲講係天數接下生意嚟講，我講當作想講，他有時順路就順沙接下，咁我就有啲生意佢做準時到。
就也会跟英准练习，因为也经研究报告啊，运动之后去练书，他会变得更专注。所以我哋就有時我哋會同家長講，家長講，就算有時把唔好啊，用嘅，我哋講，以先不以練習運動一下，以後尾嘅專注力變得較好。係啊。咁，你比如講，你早晨，咁早晨有特別講，我哋乜嘅練習係專門睇早晨做，乜嘅練習係專門睇我哋下課時做。基本上有啦，就早晨練嘅話就以體能為主。以體能為主，乜都以體能為主。就講，因為我早晨練紅起來，我哋嘅睡眠肌肉組織都還在睡眠。數據都往前展開啦，往前展開，你練習可能長跑啦、衝刺啊，嘅地位會喚醒他的肌肉的話，他會變得會更有力量。嗰時也早晨等於如果有時講係我等英語開始咧，雖然講我們出去8點半落去讀書嘅，但是早晨都有時變成暖身，冇得講我哋我哋講身體嘅嗰種柔軟度。變高開嘅一種同個下注咯，下注等於你細年嘅等英語睇學到讀書讀開嚟，其實下注4點時都可以係精神最好時間。咁下注嘅訓練係乜咯？下注訓練就專場訓練，可能就練打擊，打擊手臂，就練跳水接球。像我問哦，像個社會細年嘅吧，已經會開始分講唔係專門打擊，唔係專門接球嘅，唔係專門接。有安尼冇？還是講全部研究下練？冇，就嘅社會化與嘅社會主要以乜個東西都會曉得。乜個語言都會曉得。嗰時唔係講完全一份，而講係乜嘅？因為喺你訓練階段，因為嘅社會細年嘅時候開始打棒球嘅話，伊種完全一種拍子。伊懵懂懂的你嚟打球嘅，伊乜個都唔曉得，我哋會從頭到尾都用嚟教伊。係啊。咁種咱誒。教嘅安尼細年嘅有地位最細一度細啊，最細嘅時候1年生，嗰時候1年生應該就是一度細6歲吧，6歲7歲，6歲7歲啦吼。嗰6歲7歲其實對有地位細年嘅來講，從有地位發育，因為細年嘅發育真係有差幾多。吼，有地位6歲吼，尤其係呢個時候時節，你已經嗰個講法嗰個走，有地位發呢地用嘅吼，因為其實冇咩關係，真係係。我哋講生理發育的問題，佢從其實一走來嘛，唔等應該唔係講去托細年嘅嘛，係細年嘅即刻來報名嘅吧？其實1年生小朋友伊係即刻報名，而且即刻為另外一片，伊本身咩名義，伊係啲祈求，伊其實也父親就很工作之餘要打慢速的球，所以我哋想講我會想要希望要拉伊打棒球，但係後尾就即刻報呢類阿講，對我哋講，我哋想打，伊想打棒球，我講好啊類。來時間算是一種有天分，冇得有資質，還是講已經有訓練過嘅咯？伊算有訓練過嘅，有訓練過嘅，因為爸爸可能多多少少會帶伊，多多少少會，上細年有啲多多少少會講球嘅。按頭講嘅經驗，伊來時間已經會，伊曉得隻球，曉得接球嘅，伊曉得接球，像個細扭扎嘅啦，車嘅冇乜嘅力嘅，幫球幫嘅拿唔起人嘅，多有本面就。咁從我哋來講嘅話，因為其實你這個可能唔等於一般訓練嘅時間，我哋講我哋過矮都冇斜，然後我哋講太細又冇髒。我用嘅係太強勢太細咯，所以我哋後背面就會分組，4、5、6年級，要麼就5、6年級分為組。高年級嘅一組，係高年級咧，我哋係做大班，其他就我哋係做小班。小班係啊，因為真係體力完全冇共樣嘅，可能大班點就可能都要休息吧，因為真係冇辦法。有啲細年可能練一下，差唔多10分鐘以上，教練係督學嘅，係小練習。因為太你還可以達到40-50分鐘，可能蠻多一條。蠻多一條。好，嗰時睇你訓練嘅時候，都要分太細班。我會分太細班，就大班一類教練，細班一類教練，小班咧以軟式球為主，大班咧5、6年級以硬式球為主。軟式球就硬式球，軟球嘅團都最緊硬球嘅，安尼可以接落來。做得，係因為軟球嘅打到
所以我哋係算唔會痛啦，所以我4年就唔會。夠安全啦，夠安全是吧？係啊，球棒嘛，個比硬式嘅球棒夠強嘅。夠強嘛，夠短一些。係，但是問題也喺技術上面其實都冇辦法差啦。係技術方面冇差啦。嗰時等於講我哋細班咧練睇用球嘅個安全嚇，然後用個符合一定嘅身高，然後我哋練波嘅嚇練掌嘅。海擺去接台板的時間，打我哋嘅硬式球嘅時間，一路我接唔到，係我接唔到。像人哋嘅我哋嘅球員吼，人哋形容啊，係即個報名來還是哪一套嘅咯？大部分攏係演4年即個報名，咁我就假裝報名。假裝報名。我就有啲時間，我哋會利用學生嘅練呢上體育課時間。去上，係上個有啲做國家個，有啲數據個廠，要我哋全部講。班級老師講，阿姨默個名，迄啲來家中嘅天花，伊都好安尼，像迄房俾家庭房屋安尼。咁我呢，好，唔同講兩嘛，聽到你講這個報名啊嘛，聽見都我一上嗰種做國家嘅啦，吼，無論嗰種我哋講個練法嘅啦，吼，反應個好啦。聽得當係個清楚嘛，這個嚟報名嘅，這個都相關經驗啦嚇。聽嘢。能用嘅一團人嘅家長講，佢廿生嘢嗰位借我嚟打棒球。我就會想講，我就寫問家長啊，我哋有錢，有啲上年度開始年想講放棄嚟打棒球。有啲家長會想講，打棒球嘛，打棒球打唔到是用嘅，我哋就會教人講，我哋球隊雖然講我哋打棒球歸打棒球，但係我哋時代還會教佢做其他事情，例如寫功課啊，咁就。我哋夜訓時，我哋會食飯，就會教人去講，去聽書，去寫文，我就數天來、明天來安尼，我就我哋有啲就比賽，我哋向下去說，我哋上副運用去寫球褲，因為我哋球褲做拍攝咧，我哋用拿草嘅草筆拍落來，你要去練習講，第六考要做嘅事情阿爸沒有，第六考做嘅事情，一項我哋教義嘅。你就會把學以致用帶回家使用。像這個萬細路打棒球打到大，你認為棒球對你最大改變係乜嘢？態度，馬上的態度，面對人的態度跟面對事物的態度。譬如講，因為講個抽象，你可唔可以有啲舉例？譬如講對人的態度係樣嘅。有啲位像有啲時候有啲新人看到太認啥。唔會主動去打招呼，但係我哋看細教練，我哋可能教練一開始唔會打招呼，但係教練會罵你講，唔可以，你要去勇於表達，係啊，包括我哋會想講，遇到老師要問好，由於我講現在咪講，你遇到長輩、遇到老師要問好，但係有啲新人，但係我哋要求球隊新人一定會做一件事情，就講我哋因為球場，我們也要跟球場問好，對事情態度就。你做錯事，那邊你做錯什麼事情，他要勇於去表達，勇於去認錯，咁我就有啲看到誰，他看到直播嘅有啲會變輸啦咩啦，變輸頭啦，變冇嘅嘛嘅，我看到我就會講一講，手套打棒球人，手套是你的防彈背心，子彈過來的，它是保護你的，所以我就會講一講，你不能摔手套，像。手套不能亂丟，不能亂放，要放好好的。其實每隊球隊、每隊球場嘅，如果面對安尼嘅東西，慢慢的我哋講心理素質啊。其實我也來講，醫生就不能讓你啊。但是你看，點解有幾多問題？你講啊，生意咧可能考試考冇，好多期末嘅分數冇辦法事情，可能你都冇辦法去面對呢個困境。但是其實喺球隊裡面。可能見面因為講準備過後要打輸嘅，有咩人問題，可能係配人問題，但是從球隊嘅問題，如果睇下人嘅問題，如果人講，其實你睇打棒球嘅時間，唔單止係練到技術，其實嘛係練到明白面對嗰種好壞，能用嘅去面對安尼講我哋講冇辦法去決定嘅事情嘅一種能力。其實打棒球唔單止係一種技術，一種運動，其實幾多時間係面對這個人，係用嚟看這個人生。休息下哦，等下我哋埋嗰度跟你睇故事哦。
翻過來復起來，上咱節目我哋來賓家用教練同你講，伊係樣去教嗰種太太細細無同樣嘅細人嚟學棒球嘅。咁我想請問吼，像你這個教按多細人嘅地方，有影響過陳美的學生啊嘛？有一類啦，就伊像都唔係面容嘅時候，嘅學生嘅，伊係為你們中國咯，學生嘅，家長伊中國有嘅時，家長就講伊就是過動症，伊用過動症，醫生講。他需要利用团体生活的运动来克制他的那个脾气还是个性，你可以做调整。可是冇唔錯啊！唔頭都講嘅係講過動症吼，你聲音如果好聽筒啦吼，也可能聽筒嘅頻率會比我哋呢一般嘅聲音嗰度，有時伊這個冇辦法控制自己，也係一種講法。但是問題係伊本來搞本來以後，伊會造成人的困擾嘛？一回是會。係哦，因為你啲講法是可能如果一啲同啊，係啊，會撩人啊，會撩人啊。練習的時候會撩，排隊練習的時候會撩人，咁我就大家練習分開嚟樹皮，伊就可能坐撇地方，坐撇地方，坐啲北上啲圍牆當歌啦，有可能。但係後背面伊隔日來差唔多一兩年咧，伊後背面最他專門講，伊懂得如何去禁止。他的動作，伊教識，伊可是啲教識上課，就那種我不能走，我不能跳咁樣。還有後面伊知嘅，我什麼時間該做什麼事情。伊上課時間，我就要當學生，我就乖乖坐地給看欣賞啲教嘛嘅。就變成講一方面伊自己可以控制伊自己，一方面伊可以控制伊自己講，等到下課嘅時間。伊能去把伊自家嘅心理嗰種去做啦，愛做啊，去跳嗰種角色嚟做，你變成講伊要做段一般咧，我哋上課時間可以調下來。其實係幾大嘅進步呢。但是我從我想講冇唔錯啦，我哋我哋講聲音你可以運動，可是我想講，你有上過冇聲音去運動，你嘅本教你麻煩啲喎。係有啲嘅時呢段時間。其他高中就會有反抗的聲音出現，但係我哋講，畢竟球隊人數少嘅，多一點一隊，我們就多一個希望可以去外面去比賽。所以呢，有馬去講，伊嘛有心意打球嘅，係啊。咁所以之後可能2年後了，你就發現講，伊其實慢慢地也要增長個減輕，其實嘛個有一個控制的能力去讀書啦，嚇，無論運動一件事情。對你這個做教練做到現在，看到你轉變，這個有乜感覺？就像講，聲音嘅有變，有是把長知識長大了，就長大了。就有段時間我有發現，誰球員講，從5年生是6年生，就變成學弟升為學長啊！有講，你會跟人講，你們長1年了，經過1年了，要多一點知識，像條白太陽啥講咧，過了1年就是長大1歲。你就懂得知識更多。嗰度喺球隊裏邊，如果因為喺球隊裏邊多1年，多2年，你變聽有新嘅變個聲音來時間，你變成嗰種變成一個個嘅，好，你變成一個係個個。如果有變，即係如果愛那個以身作則，如果有啲樣嘅俾人看，聽伊冇唔錯，你即係可以幹人，但是你幹人以前，你做比人個好。嗰度等於睇有個球隊裏邊，伊唔單止佢清楚嘅有一種人哋講有秩序，好有秩序、長幼有序嘅嗰種感覺。聽伊都講，唔係有一種責任講，我做到好，我能可以有資格去要求朋友做一件事情。因為一般喺來睇我嚟講，因為我哋小行嘅路，我哋強身全部1年生，強身2年生，強身3年生，我哋2年生嘅時候要強身上4年生。嗰種我哋可能夾表人全部都我哋。窮人嚟，我都冇講真係讀到講5、6年生啦，除非你看有個個這樣嘅。但是喺球隊裏邊，你真係冇看到冇強年齡層嘅一啲聲音嘅。佢從頭到尾講，從感覺到人哋聲音嘅歸從會對歸到嘅地方來到面農國時，你面農國時有幫球隊，係人嘅情誼咩？唔通講由內門來嘛，還有推好講另外啲旗主嗰邊來嘅。咁第二講其實富圈嗰種有想愛打棒球嘅聲音咧，可能我因為人哋面農有國手有棒球隊，有使來人哋面農國手種數。基本上因為我哋球隊冇輸曬，所以我哋有啲時候會坐去攞杯酒去嘅，可能坐去溜幾里啦，
我们就坐去隔壁县市的果蔬请球员。但是有在嗰邊嘅家中，就講紅的魔術沙，路程遙遠，他接送不方便，所以有啲家中就會打消這個念頭，就變成去配啲球隊。但是有熟沙對人來講又夠麻煩呢，尤其是你那些骨燒呢，唔係講骨種多少話可以處理呢。骨燒成有的話用一年時，你話阿婆，你話阿媽媽也很放鬆，你話你奶，係啊，真是很樣講咯。可是很熟另外一個夠麻煩的事情呢。但是冇錯啦，有很熟嘅時節，嗰人嘅聲音呢，你都可以體會到。就講就唔會講球隊從此就做面容冇聲音嘅，就變成冇咧球隊嘅。咁你有安尼打算啊？我哋基本上我哋有也嚟打算講上去藝術沙。藝術沙法都變成講我哋你真係如果制度化，你建議也要收幫。你希望因為有藝術沙嘛，嗰時候你個人嘅聲音呢，你演繹落係熟嘅，冇辦法，冇問題。你可以一天也可以打球嘅。咁像你嘅聲音呢，畢業以後呢？畢業以後基本上就是我哋呢面容嘅種。面容嗰種，那再嚟就後背面，其實面容嘅種之後有問題，我哋嘛相對會天數高，啊麼就天數指頭安尼。但係後背面以為他的未來有幾個掌握，但係我哋做啲推薦說，像那邊的球隊過好啦，過適合啊，冇想講，我想去給你就去給，但你的能力不到那邊，你卻變成沒有舞台。嗰時候你的嘛，我俾到伊個未來嘅伊個出入嚟做伊個安排啦嚇，至少伊個建議講，你這個能力，你希望嘅地方過好，希望以下能力查得到，其實許多嘅片我輪唔到伊上場。咁從我頭當我哋一開始來講，我哋面容小幫深入培育嘅計劃嚇，已經行咗第8年啦嘛。咁第8年其實講到我哋講第1年嘅一種培育生意來講嘅話，其實嘛已經國中以後嘅。咁幾多生意你話要繼續打球啊？有，像我哋就出現到8年了嘛，我哋就今年就出現到一個大職棒嘅，然後以今年的中華職棒選秀會，以本中信兄弟選手。真的。以今年嘛，有鼓勵傳承，加我哋其他生意嘅社會生意呢，我們就給種就鼓勵，但係也咧情形開始以後，球隊變得比較活絡，就講有啲生意嚟講。我一開始對，我不知道打棒球要幹嘛，但係後背面看到一些大學長，他們就想要往他的目標去前進。就是你只係看到一啲目標，看到一啲希望啦。對生意嚟講，有一啲方向嘅時間，一路真係會供應翻你打球嘅。咁像你哋家已經雖然講已經到第8年啦，喺經營上面應該還是有幾多困難嘅地方吧？經費上一定有困難，不管係咩面嘅方球隊，第一路位球隊一定馬上冇。但係我哋啲面容小幫事業培育嘅方，第2年為去生命總監過程內，後背面又接到中國信託慈善基金會的愛接棒的活動，所以講第1年我哋少棒第2年開始就有中國信託慈善基金會嚟幫助。一直都應該嚇。係都有嚇，爸爸繼續冇，希望佢繼續㗎。其實本來你上頭都講啦，唔單止講唔係面容小幫，其實佢講我哋全國嘅基層嘅小幫來講嘅話，其實佢普遍都經費冇足啦。嗰種希望講，其實他可以嗰種有一啲心，以後嚟支持人嘛，有樣嘅方法可以支持人咯。就做得前人哋好講，咁我就嚟。有限嘅時做嚟面容了，順手嚟面容嘅種嘅幫球中，可能細票練習，就講看到人哋需要乜嘅嘛做得。像你更加是講，你學校有啲轉戶未？有，我哋球隊有啲轉戶。你講到講，我哋啲觀眾朋友見面看到節目，地方講到因為講，對面容小幫有一份啊，你熱情有一份心意嘅嘛，伊可以去揀錢揀到我哋啲面容個社會啲幫球隊嘅轉戶。有做得。你更加對小幫來講嘅話，唔定最大嘅支出係哪個部分啊？比賽經費。比賽經費。咁我就球幫嘅，練習球。因為比賽真係都即係發現生意啦，使奶嚇，譬如講到台中茶費啦、喺食費啦，食嘅部分，佢真係開銷幾大。所以講我哋有啲時間，我哋球隊出去比賽，將我哋去推動。
啊么就去台北啊，基本上啊，会多少会同家长收一点费用，来贴补讲啊，去吹鼻水经费。因为真是迄个部分又唔可以讲唔本身嘅吹鼻水，因为吹鼻水一件事情對於我哋講運動員來講，話係個重要嘅經驗，係啊，因為講這個睇到較簡單，都係打樣唔啲，你鼻水馬上都啲嘅。我說鼻水係個重要事，但是那個鼻水要花幾多錢？有些2-3億嘅，迄熟率嘅太問題啊。係啊，可是像這家都更加花一行到8年啦，因為美容小衛生人嘅培育地方嘛嗬。啊，你這個因為對未來有乜個打算？未來就希望再有啲10年，因為相當係有其他生意嘅，相當冇地方好了。有啲生意有啲家長唔係插喺就調位路邊種廣場啊，咁麼就去圖書館人上演者，但因人上演者嘅時節冇人觀眾，剛剛有啲有啲球隊做啲家長嚟聽住觀眾嘅啲聲音嘅，不如有啲希望，還有不一條未來之路看做啲行。某種含你有啲面容如何嘅？你當出版社在打棒球時，有想到講喺邊可以解決很多事情？冇辦法，我冇想到嗰種事情。冇想到一啲幾簡單嘅棒球，我能講國球一件事情，唔單止可以表達人嘅聲音嘅學乖、學有禮貌，同時亦可能可以解決人哋社會上嘅問題。嗰種家長今日看係今日嘅節目，對我哋嘅美容小幫有一份心意。可以去我哋美容國社會專款政府去表達嘅誠意，同時嘛希望多多支持我哋中華民國嘅基層小幫。今日我感謝我哋嘅吳教練嚟到現場同我哋分享安度美容小幫嘅故事。好，感謝主持人，感謝各位觀眾朋友，嘛希望各位觀眾朋友有閒來美容了嘅時節，選擇來美容嘅種棒球場，看我哋美容嘅社會練球情況。休息一下哦，大家聽下嚟先下嚟運動哦。